咁你教程你講清楚啲啊，咪俾人屌嘅。屌冇所謂啊！做乜？今晚攆雞腳係嘛？冇錯啦，今日整呢個又係估法菜嚟嘅，又係估法菜冇錯，呢個大家可以估下係咩菜。啊，估啦！呢個咧提示下香港上世紀嘅名菜，係咪酒鬼檔有嘅酒樓特色嚟嘅？我知麗晶大賓館。咪住先，你今晚呢啲材料係咪一道菜嚟嘅先？係呢個係一道菜，呢個係一道菜，呢個咧攞嚟炒青菜嘅，係咪羹嚟㗎？即係湯啊？係冇錯。係啊，咁啊縮細咗啦嘛。係羹，佢飲湯肯定用羹㗎啦。哇！又嚟嚟，開估啦不如。冇人估得出，呢個係古法碗仔翅。我碗仔翅啊！碗仔翅用呢啲嘢整嘅咩？古法碗仔翅啊嘛。咁翅咧？呢個咧，呢個豬皮咧可以做呢個假嘅魚膠，亦都可以做假嘅魚翅。啊，我從事呢個行業好撚多年嘅啦。哦，即係今晚就係一個碗仔翅，碗仔翅再加個炒菜，炒個青菜俾阿金姨補補佢。青菜都可以補補佢嘅咩？可以啊，以形補形啊嘛。第一步咧，我哋先將啲雞腳同埋豬皮飛下水先。啊，飛透佢啊！我一直有個問題想問你嘅，你究竟點先為之飛得透咧？即係揾到佢差唔多7-8成熟咁樣。點定義7、8成咧？即係攞起身硬硬地咯。好啦，加啲鬼咁味落去先嚇，去啲腥味。哇！俾你塊皮一如熱水係咁硬嘅嚇。係都話一飛到佢硬硬地啱嘅啦。哇！啲雞腳真係好撚粗。呢啲係咪火雞嘅雞腳嚟嘅咧？應該係雞公嘅雞腳嚟。啊！你淨係睇雞腳都可以分得出公乸嘅咩？咁佢係左腳定右腳啊？我睇下先啊。好啦，飛就差唔多啦，我哋將啲洗一洗佢先嚇。嚟，咁呢個係洗底褲啦。呢件係抹布，呢件仲要硬咗嘅呢隻抹布。呢隻係尿布，仲有個窿嘅添。呢塊尿布一睇就知今年用咗好多年嘅啦已經。嗱啲顏色咪好似似個刺咧，唔係喎，尿布一般都用啲舊蚊醬做噶嘛。蚊醬做嘅。咪你以為啊？下一步咧，將啲雞嘅波佢先嚇，雞腳擠落去煲度先，成個肉抌落去，抌埋嚿豬皮落去，然後咧，又加水嚟自呢個金魚嘅高湯，幾凄涼。加啲薑片落去，一係等10分鐘。謝物聲，你而家喺度做咩咧？我而家喺度片緊啲魚翅啊，魚翅係嘛？係嗰度，即係扮到咧，唔係即係假到好撚真先得。我真係好好奇啊！豬皮點樣扮魚翅嘅真係？你一見識少嘅真係，一陣你知咧。咁點解呢度又要炸到咁鬼多豬油嘅？係一炸啲豬油，豬油揸嚟攞做零食，啲豬油攞嚟炒餸，哦，即係你呢個所謂魚翅咧，就係攞啲豬皮切成一條一條扮假搞。食起身係差唔多嘅啫。你確定啊嘛？係有豐富嘅，都係有豐富嘅骨膠魚啦。咁一嚿一嚿又要整啲豬肉一條條咁樣撕落嚟啦嚇。撕落嚟咧，食起身口感好多嘅，唔可以用刀切，一定要用手撕。哦，咁有講究嘅。真係啦，我古法菜你都講笑嘅。唔好笑啦，咁要尊重下啲古惑仔啦。係，我唔知，除非我忍唔住啫。謝物聲，依家係咪正式開始整呢個古法魚翅咧？正式開始整個教程啊！哦，第一步就放冬菇係嘛？係，我攞過嚟煮一煮佢。咁你教程你講清楚啲啊，咪俾人屌嘅。屌冇所謂啊！好似冬菇多頭咁好似。唔怕啦，天道阿肥話咁做嘅。係加啲肉絲落去。啊！我終於知道點解佢要撕爛佢。點解？因為拆咗絲咧，食嗰個人就唔知道佢係咩肉啊之前嗰餐係乜嘢嚟嘅。哦，就唔會俾人知道佢係送特控嘅。啊，真係醒目嘅。即係驚成咁做得都。有名啊，做咩反轉咗？啊，開始滾啦，大滾啦，跟住就加啲魚翅落去。哇！而家咁樣睇，真係有啲似魚翅喎，真係。似啊，就係直情就係。好，先調味，加多少少鹽落去喂，香爐灰使唔使放啲啊？先。香爐灰一陣先啦。喂，真係好似打隻蛋落去會 fit 啲喎。攞住嚟。你啲蛋咧？我啲蛋唔攞得嘅。傳落去，俾啲蛋唔得，係唔攞得。唔攞得啊！你隻眼咪盲嘅。我隻眼係聾嘅，咁咪即係聾眼。係打蛋落去啊！咪攞蛋嚟啊！加翻少少雞汁。雞湯嚟嘅喎，同加雞汁。唔係雞湯要揾啲雞汁調一。哇！你本身係點做㗎？加啲鮑汁落去啊！食唔起鮑魚啊，都可以食啲鮑魚汁啩。係冇錯啦，食少老抽落去啊！好。嗱，而家就似啦，加少少生滾水啦，打個芡先，加少少魚露啦，咁啊已經差唔多噶啦。好，加埋個蛋落去先，你轉住佢，係轉住佢，我又轉住佢。好啦，今晚又係墊底。嗱，認住嗰3條友嗱，今日係佢哋3個搞呢個化學實驗啊！嚇，我舉高雙手㗎。哦，知啦，呢個高級版係有蛋嘅。好，之後過去都有炒呢個芥辣，係，倒埋啲豬油渣落去，倒埋啲蒜頭落去啊。點解炒芥辣一定要用豬油咧嚇？豬油炒芥辣香好多嘅，加適量嘅魚露。哇！嗰陣花味係咁湧埋嚟喎。啊，散咗花味又好香嘅咧，真嘅。OK。哦，每次都係循例兜兩嘢嘅啫喎。係得食噶啦，炒個菜要分開炒啊，頭尾要分開炒啊。呢個又要兜幾多秒咁樣？7秒，跟住加呢個又7秒。呢個一定要鹹先好食嘅。好嘢真係。喂，仲有幾條啊？冇咁嘥嘢啊！咁要奶咗嘅。
會唔會好鹹啊？啱啱考嚟，係你睇個黐線嘅條友，好啦，古法碗仔翅和，係冇錯啦，食得啊，大家試下快啲。就是這個味。哇，正！呢個撈飯正，呢個魚翅撈飯正。喂，你哋講翻句真話。唔係我喺度接收緊啲信號喺度催眠緊知。你又覺得點啊？金姨，我覺得麻麻地。睇嚟今晚都食呢個先啦，唉，呢個正好多。唔係，仲有啲菜食下嘅。試下菜，試下菜。熟未？生咯。啊，咁樣。唔係啊，唔好問佢啦。食啲韭菜。睇啲韭菜先，韭菜整咗好多啊。啱冇？係咪㗎？緊咗。過咗火就過咗火啦。啊！邊個真㗎你哋？韭菜我有經驗啊。真係生喎。你哋兩個試下不如。有7成熟嘅，7成熟同8成熟有咩分別？差1成熟。熟嘅。你話有幾成熟啊？佢研磨嘅時間有啲長。死冇啊！7成熟都冇喎，可能。有嘅，咁熟個龍啫。算啦，陳麗萍個分先啦，唉。呢個我覺得7分啦。啊，碗仔翅係嘛？碗仔翅有7分啦，咁兩個菜咧加埋都係7分啦。咁首先呢個碗仔翅咧，俾8分佢。你啱先話唔好食嘅？因為加咗胡椒粉。咁呢個芥蘭咧就佢哋話唔熟，但係我覺得嗰個口感好爽脆，我覺得還可以嘅，起碼有7分。韭菜就老咗，6.5分咧。咁你咧？呢個幾好啊！呢個即係如果你當成呢個紫菜蛋花湯嘅升級版，因為升級就必殺。紫菜蛋花湯冇可能有肉噶嘛，一有肉，哇，起碼可以去到8分。呢個生菜咧，唔係，呢個係芥蘭，嗰啲邊邊個個係熟嘅。韭菜咧，我真係分唔出7成熟同埋8成熟有咩分別啊？6分咯。你呢兩個？我覺得呢個碗仔翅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個口感就自己唔係好奶，7分啦。炒芥蘭咧，雖然生生地，但係都脆卜卜有食嘅口感，就7分啦。韭菜嘅話咧，有些似呢個生韭菜呢個刺激嗰個味道，5分啦。放心阿比，今晚呢個10分阿比，點啊點啊？呢個我同你嘅回憶，呢個肯定10分啦，呢個我。自己搞掂啦。唔使搞面啦，今日呢個古法菜好正宗，好好食，啲評價都好高。呢個兩個炒青菜咧，俾大食，一個唔熟，一個熟個龍。好，多謝大家關注啊！係咪大家周圍嚟講，歡迎我哋百立不爭，多謝關注，拜拜。